即係點會諗到對住賓福特都可以輸3-1啊？到底曼聯仲要衰幾耐呢？咁呢條片呢，一樣講下對波嘅表現、球員嘅數據同埋賽後呢，我認為對波成隊波唔同方面嘅問題。咁如果中意嘅話，記得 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個 channel。咁我哋即刻去片。咁今場賽前，由於馬沙拉奧確認受傷要唞2個禮拜啦，同埋迪亞路因為屋企有白事冇辦法可以隨隊參賽呢，咁變咗成隊波嘅後備陣容呢，可以換嘅人都真係相當少嘅。咁正選龍門繼續都係用巴延迪亞，唔用拉文斯嘅。咁左邊都係蘇爾啦，中間麥佳亞，右邊係迪列特。咁一對防中呢，今次就用翻烏加迪搭住班奴嘅。咁左邊係多古啦，右邊就係復出嘅達洛，咁正前就係都係復出嘅古拿啦，然後拍住麥保莫，正前呢就係石斯高嘅。咁今場失嘅波呢，基本上都係我哋自己中後場犯錯嘅問題居多嘅。咁先有麥佳亞8分鐘嘅時候裝越位失敗，咁俾人單刀射入啦。咁基本上用得麥佳亞打最後一點，而俾人打穿打身後。咁樣俾人單刀呢，輸嘅機會率都真係90%，呢個冇辦法嘅，呢個係用麥佳亞嘅風險。但你唔用麥佳亞呢，輸頭槌就更加輸死。咁然後第二球啦，仲好笑嘅，咁2打4，唔知點解好輕鬆可以俾人突破到射入埋，輸到2-0。咁兩球基本上都係好簡單嘅啫，中後場策動嘅一個防守反擊，冇乜技術可言嘅，好簡單直接嘅啫。咁但係曼聯呢，偏偏又係輸呢啲波。咁去到26分鐘，咁石斯高喺混戰入邊呢，射入追近翻2-1，咁以為呢係會有機會追到嘅。咁但係整體成個上半場嚟講呢，防守面對住成個手榴彈嘅戰術呢，基本上係俾人打到一洞都冇嘅。咁進攻亦都冇乜板斧啦，基本上都係猜來猜去，然後去到最尾 final third 嘅一啲決定呢，做得唔好之餘呢，亦都起腳嘅質素都係非常之差嘅。咁半場落下一球唔係冇得追係咪？咁但係入翻嚟呢，冇調整去加強進攻之餘呢，其餘嘅時間基本上都係老鼠拉龜嘅。而賓福特亦都係拎住1球嘅領先優勢呢，可以名正言順進一步收縮，令到曼聯呢要做佢哋最唔擅長嘅嘢，就係破密集。咁而去到66分鐘啦，先至嚟換人。咁但係喺呢個 moment 你仲係落後緊1球，理論上係要進攻嘅係咪？而喺呢個時候，唔知點解佢又係換中後場嘅球員，咁我真係好想知道啦，到底喺嗰刻換約羅同埋文奴入嚟，對於你想拯救呢一場比賽的話，有啲咩作用呢？咁同埋去到最後10分鐘，你擺大個頭，放晒所有進攻球員出嚟，5個企晒喺禁區邊度等攻，咁但係你又喺中後場慢慢猜，咁然後猜到 keep 住猜到自己又猜失埋，臨尾仲要再輸多球反擊。咁今場又一次係作客，又係完完全全咁輸俾對手嘅，基本上仲要輸得冇晒脾氣添，完全就係技術升級到嘅。咁你話成場波係咪冇任何一個球員有可取之處呢？咁當然唔係嘅。咁至少前面嘅 Šeško 呢係真係入到英超嘅第一個入波，咁亦都係今場呢，我覺得係真正意義上有進攻威脅球員嚟嘅。Even 係古拿同埋麥保莫咧，都完全唔接近係入到波嘅嗰個人嚟嘅。咁但係咧 Šeško 嘅問題都係同以前嘅可能一樣嘅，都係長期缺乏一啲支援，特別係你知道 Šeško 就係一個擅頂可以搶高點嘅一個中鋒嚟噶嘛。咁但係你又冇一啲好嘅傳中波或者一啲高波，就算有個質素都係非常參差，即係經常性我哋都見到噶啦，企前柱就斬遠柱。企遠處就斬翻近處，完全唔係斬落個頭度嘅。咁基本上你擺喺度呢，佢又冇乜機會，冇乜實際嘅功能可以做到嘅啫，淨係可以負責幫手拉扯。咁如果你買個中鋒翻嚟，連咁基本嘅嘢都做唔到嘅話，咁其實你講乜嘢更加深層次嘅進攻呢？咁調翻轉咁講啦，睇翻數據，其實 Šeško 今場嘅數據係幾 OK 嘅。咁射門命中率都唔錯，6次嘅機會射中4次，咁當中有幾下都係近門入波嗰次嚟噶啦。
咁啊，然後亦都創造到一啲機會啦。咁啊，唔係一啲直接嘅機會嚟嘅。咁但係因為佢嘅走位或者牽制都有產生到一啲威脅出嚟。咁然後今場喺對方禁區入邊嘅足球次數咧有6次，咁已經係全隊第一噶啦。咁成隊其實加埋咧都係得16次嘅啫。咁可以見到其實喺禁區入邊掂波嘅次數咧係真係好少嘅，甚至係比賓福特嘅 total 22次咧係嚟得更加少嘅。咁證明咗一嚟入禁區嘅球員唔夠多之餘，而且係進攻嘅效率上咧遠遠都唔夠嘅，因為你永遠一定係喺禁區入邊掂波起腳好過喺禁區外。咁但係反而我哋喺禁區入邊掂波嘅次數咧永遠都係少過人。咁啊，而 Aerial Duels 咁啊6次嘅機會都有3次成功，咁都叫一半一半啦。咁 so far OK 嘅。咁但係整體嚟講，因為一啲斬波嘅角度啊，或者一啲傳中嘅位置咧，其實真係唔係咁好頂嘅，咁所以唔一定頂得贏。咁而且對手賓福特嘅中堅咧，幾個都係大參嚟嘅，1.9米，咁你要一個 six 去壓贏2個咧，的確係有難度。咁但係我覺得佢今場至少已經係做好咗自己作為一個中鋒要做嘅工作噶啦。咁冇辦法入到更加多波咧，咁除咗係冇供應之外咧，都幾因為係真係2個翼位今場踢出嚟嘅效果咧，係真係麻麻地嘅。而踢咗幾場好波嘅迪列特咧，咁今場其實都有失準嘅。咁本身因為其實佢都唔太擅長打高位壓迫啦，咁再加上今場達洛嘅狀態同表現咧，真係非常差。咁而前面嘅麥保莫咧又低迷，咁成條右路其實壓力係非常之大嘅。而當麥加亞被換走之後咧，其實係進一步限制咗迪列特上搶能力好嘅嗰個上搶空間啊，變咗其實防守咧係嚟得更加被動，不論係地面波好或者係防高空波都好，一定係更加被動噶啦。咁但係迪列特其實你話數據係咪曳咧？又唔係嘅，佢都係有做足作為一個右中堅或者正中堅都好啦，佢要做嘅嘢有做足嘅。咁啊而且解圍次數7次，全隊第一嘅。咁而全隊 total 解圍咗30次咧，其實都幾神奇嘅，因為講真，對手嘅進攻力就唔係真係特別好嘅啫。咁但係點解可以解圍30次嘅咧？即係到底係一路俾人撳住嚟打定係點樣？而且另一樣嘢仲好笑嘅，aggressive carry distance 即係向前帶波嘅碼數，迪列特係全隊第2 133碼，其他嗰啲咩翼位啊、攻中啊，全部連100碼都冇嘅。咁其他人做緊乜嘢？基本上就係跑都唔跑啦，個企喺度等波到。咁你冇理由下下靠個右中堅，仲要今場右路成條右路廢咗嘅，靠個右中堅跑，咁唔 make sense 噶嘛？咁所以其實好簡單嘅啫。呢個陣根本當你冇翼位，好嘅翼位都冇埋嘅時候，你咁依賴中後場去推嘅話咧，又推唔喐。然後你走得前，甚至可能防守嘅時候打 high press，就會好似今場咁啦，一失完全追唔到，2個回身慢嘅，追唔切嘅，直接就輸一啲好簡單嘅快速反擊。而古拿今場踢出嚟咧，講真係真係曳嘅。咁我都明未拎到入球嘅嗰個壓力咧，會令到佢真係希望渴望可以攞到波起腳入波嘅。咁但係變相實際出嚟嘅畫面咧就係獨食，有2-3次嘅機會咧，其實應該真係要俾嘅。咁啊，但係反而夾硬推、夾硬射呢啲決定咧，理應係真係要更好嘅。咁啊，而且由季前熱身賽開始到而家呢一刻咧，其實佢個表現真係遠遠同狼隊嘅時候嘅佢咧，真係相差非常非常遠嘅。咁而且感覺佢同隊友一路咧都真係格格不入嘅，好似冇人明佢要做啲乜嘢咁樣。然後又相對地，因為個陣營嘅踢法啦，或者本身我唔知咩原因啦，其實真係幾限制到佢本身同係喺狼隊嗰陣時嗰種打法完全兩回事嚟嘅，冇乜自由度，限死佢一定要去做某啲特定功能嘅嘢。咁變咗其實佢自己都踢得唔舒服嘅。咁特別係今場啦，其實睇數據就知噶啦，禁區入邊掂波嘅次數係0啊，然後5次嘅失控球，咁啊射門射咗4腳得1腳中嘅啫，其他基本上唔係散中人就係完全射唔中籠嘅，咁啊冇乜意思嘅。咁啊叫做防守上有一定程度嘅參與。咁但係作為一個攻中而且偏向進攻型嘅球員，理論上係要有更加多嘅進攻貢獻，而唔係防守。咁所以 overall 嚟講，古拿今場係真係遠遠唔夠好嘅。咁而且
單論今場嘅表現咧，係唔應該踢足嘅。咁但係就唔知點解又可以踢足啦。咁其實放喺個場上面，除咗你真係希望靠佢忽然間有一腳入到波之外咧，其實你都冇乜可以寄望到佢今場可以做到啲咩。即係其實呢幾場都係噶啦，踢落你都 feel 唔到佢真係有機會入波嘅。咁可能偶爾一兩下突破到，咁但係最後 final 嘅嗰一腳咧，其實處理都係真係唔好嘅。麥保莫今場嘅表現咧，可以話係加盟以嚟最差嘅一場。咁不論係傳控、盤帶，所有嘢咧都完全係水準之下嘅。咁而且我覺得對波咧，其實真係太過依賴佢嘅。咁啊，令到佢就算係一週一賽都好咧，都接近係體能透支。見到佢其實去到60-70分鐘開始咧，已經係完全跑唔喐噶啦。咁但係咧，佢又係一樣留喺度踢到90分鐘都冇俾人換走嘅。而另一方面，今場右翼位嘅達洛咧，係可以話係完全對佢係冇支援嘅。攻嘅時候永遠都係喺麥保莫嘅後邊，冇上嚟幫手。守嘅時候又冇真係做到啲乜嘢。咁變相其實本身唔擅長防守嘅麥保莫喺前面都冇辦法可以做啲咩。佢又唔會話好積極去逼搶。咁變咗成條右路踢出嚟係可以話垃圾水平。而且佢喺前面自己一個要踢咧，都係踢得非常之辛苦嘅。咁睇數據就知㗎啦，傳球係第一次低過70%，得57.6% 嘅成功率。咁啊，33腳波傳失14腳咧，都幾誇張嘅。咁即使 key pass 嘅數量有3次都好咧，都冇辦法可以幫到球隊做到啲乜嘢。咁啊，更何況佢挨到好邊較後嘅位置，冇乜機會起腳嘅。傳中次數係多，咁但係質素咧都係非常之一般嘅啫。咁啊，整體嚟講，今場麥保莫咧絕對係水準之下噶啦。咁甚至我覺得咧，如果可以的話，我係希望佢係可以休息一場，去調節一下先嘅。除咗係體能之外咧，都要調節下個心態。講真，我覺得佢而家呢一刻喺隊入邊，可能真係太過重要啊，變咗所有隊友都依賴佢，冇佢咧，基本上好似隊波唔識踢咁，就好似以前仲踢得到嘅般奴咁樣。咁呢個絕對係壞事嚟嘅。咁如果久而久之嘅話咧，佢好快就會成為下一個俾人口誅筆伐嘅對象嘅啫。而今場輸波咧，般奴責任就一定係責無旁貸噶啦。咁一嚟佢喺場上面完全冇辦法控制到中場嘅節奏，防守速率、進攻速率亦都完全跟唔上嘅。基本上今場好多波其實都唔經佢咁滯噶啦。成場除咗駁腳執 second 波之外咧，其餘時間係真係同隱形冇分別嘅。咁而射失關鍵嘅嗰球12碼咧，亦都令到成隊波尾段想谷咧，都完全谷唔起嘅。基本上士氣冇啦，然後信心冇啦，然後就算有機會都好，都係亂咁嚟、亂咁猜、亂咁俾啦。咁都可以話今場咁樣踢出嚟嘅佢咧，就真係非常非常之曳嘅。咁就算你睇到佢數據好似唔係好差，有做到啲嘢都好，咁但其實實際上個場面就係唔好睇。佢喺中間其實係冇乜用嘅，你係唔知佢跑嚟跑去做緊乜嘢，即係好似有做緊嘢，實際上佢係冇做到一啲重要嘅嘢。咁所以都係嗰句，踢防中本身就係佢唔識踢嘅，佢踢得唔舒服嘅。咁你夾硬擺喺防中，你搞死對波之餘咧，其實都係搞死佢嘅啫。咁佢一定要場場踢噶啦，你一定唔會收埋佢嘅。咁但係你又逼佢踢一個自己根本就唔識踢嘅位，咁有乜位呢？最後要講嘅呢就係達洛。咁啊，傷咗一段仔時間復出踢呢，真係唔預佢有狀態，但係冇諗過會踢得咁曳嘅啫。咁最簡單，第二球失波，佢係一個翼位嘅位置，完全唔明白點解要內切入禁區，就唔係繼續喺邊度幫手包位。咁呢個防守意識弱、位置咁差嘅問題呢，就唔係第一日嘅事嚟噶啦。咁但係連進攻呢，今場都真係冇乜建樹。咁話就話有3次 key pass 啦，咁但係實際上入到去嗰個位，其實係斬得唔靚嘅，老實講。然後防守數據踢足90分鐘，作為翼位得1次 intercept、1次 clearance、1次 ball recovery， 咁即係平均每30分鐘先得1次嘅防守數據。咁其餘時間做緊乜嘢？然後攻你又唔跑，守你又跑得慢，
咁啊，基本上成場你右路不論係進攻、防守嘅支援，完全做得唔夠嘅。咁同右邊踢少一個有乜分別呢？咁如果踢少一個嘅話，咁我出迪亞高利安打左路，掉多股去踢右路都得啦，唔使特登出嚟啦，大佬係咪？即係如果唔係馬沙今場傷咗，如果唔係迪亞路今場踢唔到，其實根本就冇乜可能會擺達洛出嚟，而擺佢出嚟，你又唔俾一個清晰嘅指示佢，踢翼位踢得唔好都算啦，臨尾嘅時間你仲叫佢踢右中堅，你玩我定玩佢啊？咁但係都係嗰句啦，球員表現嘅問題呢，只係其中一環。咁教練係咪有能力、有責任可以去改或者去執呢？咁其實一定得嘅。咁但係點解永遠每一場波踢出嚟都係咁樣呢？最簡單嘅，由賽前部署開始，你明知對手賓福特係擅長打防反嘅，咁你一定係要唔好俾咁多空間佢哋可以有位置去跑打反擊。咁你出麥加亞迪利特都算啦，預咗慢噶啦。咁然後你又要人哋打高位防守，咁即係其實完全俾位人入嘅啫。然後對面就係用兩個簡單嘅機會咯，長波掉上去跑贏你就搞掂啦。咁然後第二，手榴彈戰術睇落去呢，其實好似冇乜點準備過要點樣守咁樣嘅，其實都係靠麥加亞自己嘅個人能力，靠身高優勢呢，夾硬頂住嘅啫。冇麥加亞咧，其實基本上就一定係最少要輸一兩球嘅。咁當然巴連迪亞都有救到一兩球 OK 嘅。咁但係整體嚟講，頭20-30分鐘不停咁俾人炸肉酸。咁啊，我唔知道死球戰術點樣練啦。其實好簡單嘅啫，對面做啲乜嘢，上網睇或者係真係睇翻對手嘅比賽記錄，一定知道嘅，唔會係冇預備嘅。咁但係踢落就好似冇 practice 過咁樣啦。咁然後去到臨場啦，落後你位換位換兩個中後場嘅球員入嚟，個意義喺邊度？去到之後更加唔好講再換入嚟嘅，純粹擺大個頭，求其擺位，完全唔知踢緊乜嘢嘅，冇戰術，唔好話戰術，陣型都已經完全冇啦，越踢越亂嘅，冇前又冇後。咁我就算俾你啊，般奴射入12碼都好啊，其實都可以再失波噶。即係其實已經唔係單一戰術嘅問題，係根本成隊波都完全唔知做緊乜嘢嘅。咁呢個教練就一定係有責任噶啦。咁再睇埋數據，其實好簡單嘅啫。曼聯13射5中 ，expected goal 有 2.0。咁當然其中一球係因為般奴嘅12碼啦。咁但係 overall 嚟講，如果扣翻12碼，其實 expected goal 遠遠比對手低嘅。咁而且你控球嘅數據又差，得55%，然後傳球其實都下半場大部分嘅時間，其實賓福特都收縮，冇乜點真係向前逼，俾機會你噶啦，你都勁多傳失嘅，得79% 傳球成功率，即係其實講真，你控住人哋嚟踢半場時間，其實起碼都要有80%啦，都做唔到。咁然後人哋賓福特10次機會可以射中8腳嘅 ，expected goal 高過你啊！如果唔計12碼，一定高過佢嘅。咁啊，然後人哋好簡單打防反，唔使話真係球球都傳得好靚嘅，一兩腳波就打死你。咁你話如果中下游，甚至上一條片提到，我認為賓福特今年真係降班膽嚟嘅，都贏唔到嘅話，咁你對其他中游甚至上游球隊你點打？咁所以其實阿摩連俾人炒呢，一定只係時間嘅問題嚟嘅啫，睇下老細忍唔忍到，去到真係之後炒唔使賠錢俾阿摩連。如果唔係嘅話呢，一定係有咁快炒咁快。咁啊，呢場波最尾好好醜醜都叫完咗啦。咁啊，拎唔到分，講真就失望嘅，一定係失望噶啦。咁啊，但係完都完咗啦。咁啊，都係望下一場。咁啊，下一場嘅對手新特蘭，講真狀態呢，其實一定好過賓福特非常多嘅，排緊第4，6場波有11分，3勝2和1負，係除咗作客成績比較弱之外呢，其實新特蘭 overall 其實踢出嚟個水準呢，其實係 OK 嘅。咁就算我覺得曼聯嘅主場相對就比較正常都好，咁但係因為本身佢嘅實力呢，真係要比賓福特更加強。咁而且士氣講真都幾好嘅，以升班馬嚟講，今季踢得最好嘅嗰一隊呢，
三隊入邊一定就係新特蘭噶啦。咁而新特蘭一樣都係擅長防守反擊嘅，靠薩卡去幫手派牌嘅啫。咁啊，所以其實同今場嘅套路咧，可以話係一模一樣嘅。而右邊呢張圖咧，基本上就係阿摩廉90%會咁樣擺嘅陣嚟噶啦，都基本上唔使諗，好簡單嘅啫。龍門佢一定唔用拉文斯噶啦，然後繼續出蘇爾防中繼續擺般奴，右邊甚至唔用迪亞路，用達洛嘅。咁啊，然後前場繼續3個人都係咁擺嘅啫。咁但係實際上我就一定唔會咁擺嘅，我心目中有個更加好嘅陣容嘅。咁而我心目中咧，其實好簡單嘅啫。龍門用拉文斯真係要試下啦。咁雖然巴仁迪亞個表現真係有改善嘅，咁但係又真係未夠說服力，話可以幫到曼聯改善成績，遠遠都唔夠嘅。咁然後對手好似啱啱講嘅擅長反擊，咁啊唔好再打 high press 啦，打翻 low mid block。最簡單收窄翻中後場嘅防守距離先，唔好俾人哋有咁多空間去打反擊。而對手通常都係打4-3-3或者4-2-3-1噶啦，咁所以其實最簡單，你中場唔好輸，確保翻中場人數足夠，咁至少你同人哋5-5波對打呢，唔會輸得太肉酸先。咁最簡單，好似之前都試過講過嘅，將一個中場攻中嘅位置球員拉翻入中間。類似一個10號位拖後嘅，咁同2個防中形成一個3人嘅中場線，然後2個翼位有需要嘅話，甚至可以收窄或者墮後，當5後衛又得，或者你當5個中場都得，冇所謂嘅。總之就係要確保本身中後場嘅人數一定要夠人，個覆蓋率要夠先。咁然後前面你咪淨係靠3個人，可能 Xisco、麥保莫、古亞。最多你咪可能加埋阿密上去一齊攻咯，即係其實已經夠噶啦，冇需要咁多個人不停壓上去攻嘅。你後邊都未守得好嘅話，你拱咁多個人上去，你咪盞更加多個窿窿走出嚟。咁而我唯一希望真係會發生嘅呢，就係真係棄用葡萄牙孖寶達洛般奴，唔該。如果佢哋真係唔得嘅，唔好夾硬嚟，即係唔好話你自己會唔會俾人炒勝啊？你搞死對波啊，大佬！咁啊，係啦，咁啊呢條片就嚟到呢度。咁最後就想留一個問題俾大家去一齊討論嘅。咁如果真係炒阿摩廉嘅話，咁到底邊個教練接手係最好呢？咁如果我自己睇呢，我就會覺得蘇 B 呢其實都係一個 OK 嘅人選嚟嘅。當然成績未必一定會好，亦都可能呢其實唔會有當初啱啱嚟到可以即刻救得起對波嘅嗰種感覺，或者係嗰個效果嘅。咁但係至少而家睇落好似對波連信心都冇，又唔係好和諧。咁我覺得蘇 B 如果真係翻到嚟嘅話呢，至少對更衣室係正面嘅。咁啊，至少救到對波唔好再沉落去先，或者真係等個士氣好翻啦，更衣室和諧翻啦，咁之後再慢慢向翻上去。企住喺個中游位，咁啊，今季就都應該只可以咁樣噶啦。因為如果開季成績咁樣，要望住去爭歐洲賽嘅位呢，現階段睇係暫時係困難嘅。更莫講話嚟緊嗰幾場嘅比賽都係難踢嘅，有嚟緊新特蘭啦，之後有利物浦，然後又有熱刺等等嘅球隊。咁啊，應該限期時間呢就俾唔到幾多阿摩廉噶啦。咁如果佢真係嚟緊連新特蘭都頂唔住嘅話呢，咁啊應該都真係可以好快同佢講拜拜噶啦。咁啊呢條片嚟到呢度啦，咁啊如果中意嘅話記得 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個 channel，咁我哋下一場波再見。